我諗咗好耐啊，嗰500萬點嚟？仲係點樣擺入我 locker 咧？但係你哋都做咗搜證啊！最奇怪就係現場冇留低鞋印。冇鞋印唔出奇，可能插贓嘅人之後清理咗咧。或者佢哋唔清理都唔使咧。嗱，我睇過啲推理小説，有啲歹徒咧就係着住冰鞋犯案，得手之後對冰鞋就用咗，不留痕跡。咁你都諗到啊？咁我都係睇推理小説啫。嗱，咁又或者個 locker 有暗格嘅，啪咁樣，咁就將啲嘢擺出去。你講真㗎？我見過啲魔術師真係做到㗎，徒手就將個咁大銀仔擺落個密實袋度。咁除咗呢啲咧，仲有咩可能啊？咁一係就個 locker 肯定有問題，穿窿嘅，唔喺前面入，就喺後面入。不過都冇可能啊！嗬，後面點入啫？唔係喎，走啦！咩啊？去邊啊？喂！呢班人真係犀利，咁嘅橋都俾佢諗到。哇！攞得500萬條屈人，梗係好諗過度過㗎啦。終於冇辦法，我哋一番心機。都係你犀利啊！喺牆後面插贓都俾你諗到。我都係咁啱撞啱啫。咁都撞得啱先得㗎。咁我真係有功勞啦。梗係。點多謝我先？又裝多餐飯。咁我差唔多。好，各位，辛苦晒喎。坐起先。點啊？問到啲咩？問咗啦，呢個單位放我租2個月，係獨家盤。問過負責嘅經紀，佢話佢之前放假，根本冇人上過嚟。我都問過業主，佢哋都冇人嚟過。咁即係話唔會有其他人腳印咯？有料到。點啊？係啊。你睇呢個人，可能係財務公司啲人。的佢哋翻嚟逐個拼下。Yes, sir。你將你右腳踩喺度。OK， 踩一張紙。可以做翻得。對比成功。呢2個鞋印，無論係大小同埋和諧程度都係一樣。我覺得個兇手好大機會係佢。陳德安都罪有應得啦。Sorry， 頭先炒緊啲料，所以遲咗。唔緊要，啱到啫嘛。炒到咩料啊？好有信心咁啊！一陣你唔知啦。咁神秘？講穿咗啊，就冇驚喜㗎啦。放心喎，佢哋都係睇證據做嘢啫，睇下到時點同你哋反。好啊。
咁啊呢餐抵請啊！嚟。文律師，唔知道今日嚟揾我哋有啲咩事咧？我今次嚟係幫我哋當事人撤銷控罪。好啊，我又聽下你有咩理據。重案組喺劍道館後面嘅一個空置單位度，發現有人暗中鑿爛咗埲牆，亦都鑿爛埋韋 Sir 喺劍道館嘅 locker。好明顯，嗰500萬就係有人插贓過去。而喺個空置單位度，重案組亦都發現咗啲鞋印。經過科學鑑證之後，證實係同宏達財務嘅陳德安有關。咁即係話，陳德安好有可能係受人指使，將嗰500萬插贓過去。呢個已經係好有力嘅證據啦，證明呢件事係同韋 Sir 冇關。所以我希望你哋 ICAC 可以撤銷到我當事人嘅控罪。其實你所講嘅，我哋都知。陳德安仲承認咗啲錢係佢擺㗎嘛。不過咁樣就可以證明單 case 同魏景星無關嘅。你咁講係咩意思？其實今朝我哋都去過重案了解過。係啊，之前李志堅用我哋財務公司嘅名去收數，然後自己將啲錢帶走咗，搞到我老細阿 Mark 好唔高興，於是咧就向你哋 ICAC 舉報佢。咁李志堅啊，惱羞成怒，揸住我老細一份報稅文件，勒索佢500萬。咁所以我老細先至叫我哋將啲錢擺落劍道館個 locker。你即係話成件事都係由李志堅主使嘅？件事咧就一定係同佢有關。咁至於點解擺喺魏景星嘅 locker，而唔係擺喺李志堅嘅其他地方咧，我哋都唔清楚。咁我諗可能係魏景星主使李志堅咁做啩，真相要你哋去查啦。呢個完全就係誣衊。志堅曾經同我講過，佢設呢個局就係想要阿媽講真説話。究竟李志堅講嘅嘢有邊啲係真，邊啲係假，我哋都仲未知，所以只有繼續查落去。如果證實你真係無辜嘅話，我哋自然會放人。但係現階段，文律師你所提出嘅要求撤銷控罪，就一定冇可能。但係李志堅嘅錄音已經證明呢件事係同韋 Sir 冇關。嗰段錄音我都有聽過，但係有邊個知道當其時係咩情況底下錄㗎？俾人用槍指住又唔定，俾人用錢收買咗唔定，更何況李志堅依家死咗，佢嘅口供我哋都唔能夠只聽一面之詞。李志堅死嘅時候，我都喺現場。你而家係咪真係質疑埋我啊？文律師，你冷靜啲先。我哋大家都知道，每一件案都有好多可能性。我哋大家都係希望揾出個真相啫。好勁，你咁樣講，咁即係反正李志堅嘅口供一時一樣，咁佢之前所講嘅嘢都未必可信，點可以憑佢之前嘅口供就檢控我當事人？總之，我目前嘅情況，我哋最多只可以批准魏景星繼續保釋。之前你話需要新證據，而家我哋揾到新證據，你又唔接納？接唔接納唔係我話嘅，我哋都要負責搜集證據，等律政司決定起唔起訴，再交俾法官去裁決。如果你對香港嘅司法制度有懷疑嘅，我哋冇計再傾落去。我當事人係一位好有誠信嘅警務人員，歷年嚟都為警隊立咗唔少大功。我知，但係亦都唔排除有人受到其他人影響而做咗一啲錯誤嘅決定。何 Sir， 你咁樣講係咪因為之前劍道比賽嘅事影響咗你嘅判斷啊？我對你當事人嘅任何睇法，只係我個人嘅觀感。但係喺處理案件上面，我係絕對唔會投放任何私人感。你根本就係有既定立場，你對我當事人選擇性執法。我只係睇證據做嘢啫。好，既然你咁相信你嘅證人陳德安嘅口供，你自己睇。呢一份就係陳德安2年前呃咗一個70歲嘅阿爸，向佢虛報借貸利息，同埋喺當事人唔清醒嘅情況底下，誘騙佢簽紙借錢，事後俾屋企人發現咗報警。呢件事當日都上晒新聞。所以陳德安一個咁唔誠實嘅人嘅口供，佢嘅檢控又點可以信得過？可以再考慮下。我哋已經俾咗好多時間你哋，我亦都唔想再浪費我當事人嘅時間。
我希望你哋 ICAC 可以撤銷對我當事人嘅控罪。我哋最多只可以批准魏景星繼續保釋。你頭先真係犀利啊！咁作為你律師，我梗係為我當事人嘅利益㗎啦。但係你頭先提嗰單嘢其實有啲薄喎。有咩？你講嗰單新聞我都有聽過，但係個阿伯後尾都澄清咗係佢自己搞錯，根本就唔關財務公司或者陳德安事，報紙都有埋。咁人哋歐文自己唔知啫，與人無有啊？咁打官司啊，就梗係講對自己有利嘅嘢㗎啦。你真係越嚟越有你師傅方世雄嘅風範啊！總之，你遲啲俾錢嗰陣時，會覺得物有所值㗎啦。OK。哇！哇！Good shot，Good shot！我諗我今日都會獲利回吐啦啊！好嘢，好嘢，好嘢！係啦，警方嗰邊有冇揾你麻煩？冇事啦。其實我之前已經同阿 Mark 聯絡過，佢吩咐咗佢手下跟足劇本同差佬講，而家所有嘅矛頭都指住韋景星，連阿 Mark 都冇事咯，何況係我哋？放心啦，你單 case 小事嚟嘅啫。就算真係唔好彩要上法庭嘅話，我2、3堂都可以將你 KO。我唔擔心啊，有方大狀喺呢度，我仲要擔心啲咩？方大狀你徒弟文正都好嘢喎 ，ICAC 都搞佢唔掂啊！文正真係好有潛質㗎，阿何生你放心啊，佢只係會做份內事嘅啫。今次我哋打贏咗一次，我諗 ICAC 唔會就咁算，一定有後着。我最唔明咧，就係唔知嗰個韋 Sir 諗啲咩嘅啫。努力查案唔係唔好，值得表揚添啊！但係唔好阻住我哋啊嘛。咁係因為佢哋唔知道，我哋嘅呢個計劃係關係到造福我哋香港市民。韋景星搞咁多嘢，都係想刷存在感嘅啫。佢唯一唔知嘅就係會玩科技分。總之我唔理，你知我性格㗎啦，我唔中意冒險，我要嘅係100%安全。放心，一督察仔搞唔到咩花樣。不過最近留意到高兆剛對我哋只有啲保留，好似唔想加入我哋 party 咁。佢病咗啊嘛，病咗幾耐？都個幾月啦。又唔出嚟運動，又唔打波，啲手腳梗係硬晒啦。其實好多人咧都想拍何先生呢個碼頭，何先生都唔應承。拍住我哋賺多啲錢，跟住做翻善事咪得咯，使乜咁執着啫？我最近查到高兆剛偷偷變賣香港嘅資產，將啲資金調過澳洲去買地皮同埋商廈。做咩？移民啊？聽個繁殖袋鼠啊！既然佢唔舒服㗎，我哋做朋友要關心人嘅。和田李三招，左右拉弓，阿爸四射雕，身體好似好翻好多咁喎。還可以啦。唉，年紀大，點都要喐翻下。買咗支提子汁俾你。哇，係正啊！好嘢嚟㗎，今晚一齊飲啊！好啊！你個50堅點啊？哎呀，之前係爭少少，而家好好多啦。我之前睇新聞話何俊亨組隊打慈善高爾夫球賽，名單上有你，但結果你冇去，我仲以為你唔舒服添。你唔係唔想我近佢咁多嘅咩？你終於都諗通咗。講真啦，我同何俊亨呢啲人咧，大家理念根本都唔同。佢想我入立法會，無非都係想我幫佢舉手，其他嘅嘢我絕對唔想幫佢。你嘅意思係佢仲想你幫佢做其他嘢啊？唔係。阿爸，我係你個仔啊！你有咩唔怕講喎？上次你講得啱㗎，何俊亨呢個人咧，唔係善男信女。我諗咧，同佢係君子之交算啦。你唔好瞞我啦，只要你講出嚟，我一定會諗辦法幫你嘅。有好多嘢唔係你諗咁簡單。何俊亨本身已經好犀利，但係佢嘅背後仲有一股好大勢力。呢啲嘢我知啊，所以我先至叫你防佢咯。之前我俾佢逼過去開過幾次會，
會場裏邊除咗我呢啲咁嘅有錢人之外，有一紮咧都係啲現任嘅高官，仲有退休嘅法官。何俊亨最近拉攏咁多人，我都估到佢嚟緊一定有啲大動作。我都好想知道佢嚟緊會搞啲咩。阿爸咧只係一個普通嘅生意人，我只係想做好我自己嘅生意。咩政治咩鬥爭，我都係唔理最好。人在江湖，唔係你話唔理就唔理啊！好似你咁，阿爸你夠話唔理事啦，何俊亨咪一樣揾上門。唔緊要嘅，何俊亨點都係一個做生意嘅人。我諗只要唔得罪佢，唔會有咩事發生嘅。阿爸，總之有乜嘢你一定要同我講，只要揾到佢哋嘅罪證，我哋就會跟進，將佢哋繩之於法。我諗我都係唔好搞咁多嘢啦。我為求自保，最好都係唔好同佢哋正面衝突。喂 ，Uncle， 你等等啊！係啊，點啊？Uncle， Hello， 你唔去咗英國嘅咩？係，不過我爸走咗，我翻嚟幫佢清理啲遺物。我咪講過，你最好唔好揾我。我記得，但我今次真係唔揾你唔得啊，經濟有問題啊。你去外國讀書應該唔使好多錢啫，係嘛？係，不過你都知我爸係做記者㗎啦，佢以前都唔知係咪得罪埋啲咩人。佢而家雖然個人走咗咧，但我都成日覺得好似有啲唔知咩人跟住我咁啊。咁你想我點樣幫你啊？所以我打算跟我男朋友移民過荷蘭，咁梗係有啲錢傍身㗎啦。除咗你之外咧，我都諗唔到有邊個可以幫到我。冇問題。你攞去外國讀書又好，做嘢又好，自己好好照顧自己啦。多謝你 ，Uncle。大家辛苦晒啦，飲杯咖啡先。Thank you, sir。多謝 Sir。大家平時咁搏，都會慰勞下你哋嘅，係咧。單案查成點啊？我哋好小心咁睇過 B12呢個 file， 雖然表面上好似冇乜嘢，但係都有個共通點。原來有4間海外註冊嘅公司，分別係 B&J、Queen Parrot Group、Pandora & Co 仲有 Peacock Group， 都經常轉數俾宏達財務嘅 Mark Chung，而呢4間公司嘅持牌人都係一個叫歐積臣嘅人。歐積臣，即係何俊亨嘅私人助理 Jason。我哋覺得可能同俊亨集團有關。咁又點啊？因為佢哋同宏達財務有錢銀往來，而 Jason 雖然係喺俊亨集團做到好高職位，但係以佢而家嘅財力，未必做到而家呢個位。所以唔排除係有人授權俾佢咁做。授權俾佢做啲乜嘢？授權俾佢買兇殺人，定係處理一啲對佢哋不利人啊？唔係，淨係覺得佢可疑，不過暫時仲未有實質證據。求證有道嘅，冇憑冇據亂咁講嘢。好彩呢度全部都係自己人啫。如果傳咗出去，點算？何俊亨啊，香港嘅頂級富豪，後邊一大紮律師。如果我哋有咩差池，唔好你哋，就算成個警隊都俾佢投訴，到時邊個孭得起啊？孭得起嘅行出嚟，好啦嘛。以後做嘢前用下個腦，呢件事唔好再提啦。劉小姐，點解會嚟㗎？本來小生同我一齊嚟㗎，但係因為佢臨時有事，所以嚟唔到。但係唔緊要，我其實有少少嘢想問你㗎啫，係關於你爸爸雲端戶口，你會唔會知道密碼？哦，原來你係為咗呢樣嘢嚟。你爸爸嘅事，我哋都好難過，但係就係因為咁，所以我哋想快啲揾到線索，早日破案。你啲差佬冇用㗎，睇住我爸咁樣都可以俾人害死佢，我唔想再見到你哋啊！走啊！劉小姐，你爸爸嘅事我哋都唔想㗎，佢遇害好可能係同個雲端有關㗎。我爸有個雲端戶口我知啊，
但係密碼咧，我真係唔知啊！你哋係差人嚟噶嘛？咁咧，你哋咪自己去查咯。劉小姐，你係邊個啊？救命啊！劉小姐，喂！高兆剛。誒，老高，精神喎，膊頭冇事啊？你 send 嗰啲相俾我咩意思啊？有冇人跟我？你話身體唔舒服啊嘛，我幫人睇下你咯。睇嚟你對個女仔唔錯喎，咩關係啊？佢係我細侄女啊！我知啊，你仲喺人哋18歲生日之前送咗份禮物俾人，影響人一生喎。嗯，佢無辜嘅喎。其他人啲嘢咧，我冇關心，我淨係關心你啫嘛。嗯，你知唔知？頭先啲賊先話俾我聽，佢失蹤咗。你哋對佢做咗啲咩啊？你唔好問我對佢做過啲乜嘢，你應該問自己對人哋做過啲乜嘢嚇。你喺社會上邊啊，有名譽有地位㗎。你話呢啲嘢啊，穿咗出去俾人哋知道啊，你真係身敗名裂啊嚇！人哋嗰陣時仲未夠稱啊，啲父母知道啊，一殼眼淚啊！你唔好亂講喎！我唔亂講，我唔亂講啊！將啲相 send 出去，等公眾去判斷下嚇。咦？呢個主意唔錯喎！喂，冇亂嚟啊！你究竟想點啊？我都想問下你啊，高生，做乜突然之間將香港啲資產賣晒出去啊？想移民、走佬啊？定係想避我啊？我做咩嘢？我有我自由噶嘛。咁又係喎，但係你唔好唔記得咧，我哋坐埋同一條船㗎嘛，啊！你船上邊咁多動作，喐晒，陣間又話棄船，陣間又要扮英雄救人，喂，咁樣我哋好不安嘅喎，喂，你要承受啲風浪嘅喎。呢個海咧風浪好大嘅，有鯊魚又話唔定，又游下腳抽筋又話唔定，做乜嘢又舒舒服服，唔揀要揀去冒險咧？仲有啊，救人咧要講自身嘅能力㗎嘛，你有50肩咋，你唔係唔記得咗係嘛？驚你未救到人，浸死自己又唔抵啦。我知你想點，但係都唔好連累啲無辜㗎。嗱，你再咁搞法，我哋唔可以再合作㗎啦。好啊，我最怕逼人嘅啊！我諗極都唔明，究竟會係咩人想捉走劉俊個女咧？唔通嗰班人同我哋一樣，想由劉俊個女嗰度揾雲端嘅密碼？如果係咁，呢班人就勁啦。仲有，我執到嗰張支票係高兆剛入錢俾劉俊個女，點解高兆剛要俾咁大筆錢俾劉俊個女咧？唔使顧啦，高兆剛到咗。Hello， 高生。有啊 Sir，Madam， 揾我咩事啊？我哋嚟係因為有個叫劉曉彤嘅小姐俾人捉咗，我哋喺現場發現你俾佢嘅支票。之前你啲同事已經問過我嘢，我亦都答晒佢哋嘅。我哋可唔可以再同你傾下？冇咁嘅必要啦，要講嘅我都講晒。我哋發現張支票公銀碼係50萬。阿高生，你同劉小姐好熟㗎？前幾年咧，佢阿媽係我私人看護，好幫得手㗎。咁我知道佢女話要去外國讀書，咁我咪借啲錢俾佢哋咯。佢只不過係你私人看護個女嚟嘅啫喎，點解你會借咁多錢俾佢咧？點講咧？曾幾何時咧，我有2次心臟病，佢阿媽都救咗我。救命恩人個女幫下佢好正常啫嘛。
高生，咩事啊？冇，阿 Sir 同 Madam 啊，有嘢問我喎。你有咩想問呢？我哋係查緊案，至於查啲乜，冇必要同你講。啱，不過呢個時候你應該放緊假喎。咁有罪案發生，我哋做警察嘅冇理由唔理㗎。事發嗰陣，珊姐係在場，話佢上司咪過嚟幫手下。以後如果冇乜特別嘢，麻煩唔好再需要高生。開車。不過何偉廉會喺度㗎？我諗我知道點解。點解？可唔可以唔講？合理解釋。我應承咗佢啦。阿珊姐，你係警察嚟㗎，我哋查緊案㗎。咁啊係，雖然佢哋嘅關係可能會影響我哋呢一單案嘅。咁你仲唔講？何 Sir 其實係高兆剛嘅仔。哎呀，好彩你及時趕到咋，如果唔係，我都唔知點樣打發佢哋走。點解佢哋會嚟揾你嘅？我以前一個看護女失蹤咗。咁佢個女失蹤同你有咩關係咧？因為我之前見過佢。咁都唔代表啲咩㗎？仲有啊，頭先我聽到你講話咩50萬係咩嚟㗎？就係嗰日你聽完個電話，跟住神神秘秘咁，就係將啲錢俾咗個女仔。阿爸，中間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啊？佢個女嘅名咧叫做劉曉彤，係你大媽以前一個看護嘅女嚟。你大媽走咗之後，我有一次喺街度撞翻嗰個看護，跟住嗰個看護就過嚟照顧我。後嚟我仲同呢個看護行埋一齊。嗰段時間咧，我同佢個女劉曉彤咧關係好好，亦都好好傾。有時咧，我飲大咗，佢送我翻屋企，我做咗啲唔應該做嘅嘢。嗰件事之後咧，我真係好後悔。後尾佢去咗英國，我都盡量少啲同佢聯絡㗎啦。唔發生都發生咗咯，唔好諗咁多啦。我而家冇嘢驚，我係驚連累佢。嗰個何俊亨啊，佢知道我同曉彤嘅關係，用佢嚟要挾我。你肯定？頭先咧，我就去咗個何俊亨屋企，佢仲唔俾我走啊？照你咁講，劉曉彤係俾佢捉咗。阿爸，我哋報警啊，件事交俾警方處理。係，但係我知你擔心啲乜嘢，但係佢捉咗劉曉彤，無非係想要挾你，你甘心咩？我梗係唔甘心啦。何俊亨嘅勢力有幾大，你好清楚。你唔反抗或者可以暫時保住劉曉彤，但係長此落去唔係辦法。唔通你想永遠俾人控制住？你覺得文律師提出嘅理據可唔可以接受咧？事實上，佢所講嘅嘢唔係冇道理嘅。再加上李志堅死前嗰段錄音，咁我哋手頭上嘅證據就會突然變得弱咗。咁你決定落唔落 charge？我驚自己感情用事，唔夠中立。萬一落錯決定，一嚟會影響專業，二嚟會浪費晒一班手足嘅心血。我都知道呢單嘢因為有警聲牽涉在內，對你嚟講係有啲難度。
你試下客觀啲、抽離啲，可能會有個更清晰嘅角度咧。慢慢嚟啦，呢單嘢係唔簡單，但我相信你得嘅。點解你要批准魏景星撤銷控罪？你知㗎。如果我哋要繼續留住魏景星，我哋需要更多實質嘅證據。我覺得呢個係藉口。你放佢走，因為佢係你朋友。唔係。之前你俾我繼續查呢單案，我仲以為你公正，點知去到最後你放軟晒手腳，我絕對懷疑你偏私。依家文律師嘅證據好有力，我驚如果我哋要繼續檢控嘅話，就算將來上到法庭，我哋都會俾人坐散。我唔認同你講嘅，我覺得唔關證據事。你想講咩？因為佢係你朋友，呢一單案由 day one 開始應該俾我查，我覺得你一啲都唔公正。無論你點講都好，呢單 case 點處理，我已經決定咗。你服唔服都好，我都係你上司。我知你係我上司，所以我要聽你講。但係我覺得你而家唔尊重我。既然係咁嘅，你調我走咯。阿財，得啦，唔使講。呢件事我諗咗好耐。如果你覺得難做嘅，我自己申請調職。嚟飲多杯。唔得，辣氣真係唔掂。咁渣㗎，冇鬼用。嚟啊，快啲嚟飲多杯。嚟飲啦。喂，唔得，去洗手間先。去未啊？去。喂，搞錯啊！你哋一個，你坐低。嚟飲多杯。飲杯。SY 啊，你係咪真係要調去舉報中心啊？我去到嗰邊啊，一個人管理個部門，都唔使睇人面色。但係咁樣實在太浪費啦！有咩浪唔浪費啫？我預着你呢個老細啊，都冇運行噶啦。仲有啊，你係 friend，幫我及實佢添。及實佢？何 Sir 有咩問題啊？佢梗係有問題啦！呢條友私心咁重，今次啊包庇魏景星。之前仲俾我查佢老豆。佢老豆？邊個佢老豆啊？我哋有查過佢老豆咩？唉，總之講你都唔明噶啦，唔方便講太多俾你聽。如果呢次我捉到你啲料咧，我只停職啊，咁都有得佢錯啊！飲杯，嚟。嗱，真係要試真下呢杯極品印尼嘅貓屎咖啡，特登害你提早歸隊。Thank you, sir。有啲嘢想同你傾下。咩事啊？關於宏達財務同歐積臣名下4間公司。嗱，我明白你心情，但係呢單 case 咧，一早同你講過要 close。我真係好想繼續查落去。我同你講過，呢單 case 牽涉好多上層政界人物，唔適宜由你哋繼續查落去。呢件事的而且確同我哋手頭上嘅命案有關，而呢4間公司就係揾出真相嘅重要線索。我明白你心情，但係你可唔可以喺我角度諗下？我除咗破案之外，我仲有好多嘢要諗嘅。Sir， 我嘅職責就係破案，已經嚟到呢一步，而家就放棄嘅話，我哋幾個月嘅心血全部白費晒，加上自堅，我唔想自堅死得不明不白。好，我俾你去查。Thank you, sir。不過你查咗啲乜嘢，要第一時間翻嚟 report 俾我。OK。Yes, sir。你靜少少就冇事㗎啦。你想點啊？我冇錢㗎。我哋唔係想要錢啊，我哋想問你啲嘢啫。你老豆嘅雲端密碼係咩啊？我唔知啊。真唔知定假唔知？我真知
人哋都話唔知你咁粗魯做咩啫，冇用㗎。係啊，我真係唔知㗎。哦，既然你話真係唔知嘅，咁我真係信你㗎噃。你信我咯。咁即係話，你對我嚟講冇咗利用價值㗎啦。咁你放我走啦！兩位阿 Sir，通知重案組韋 Sir。Yes sir。韋 Sir，發生咩事啊？今朝收到晨運客報案，話岸邊發現一條浮屍，我已經證實咗佢嘅身份。佢就係你哋查緊失蹤案嘅事主劉曉彤。知唔知佢點死？法證初步證實佢中槍失血過多致死，相信係兇徒犯咗案之後將佢抌咗落海，今朝先至衝返上嚟。警方今日喺早上接報喺中區海邊發現一具浮屍，死者為25歲，名為劉曉彤嘅本地女子，初步列為謀殺案件處理。喂，高先生，邊位啊？阿冇，我知你啱啱睇完新聞，咁就有啲嘢想提提你。你講乜嘢啊？你有冇發覺咧？你唔見咗支金筆啊？你想點啊？俾個 tips 你啦，支金筆而家喺中環碼頭。你究竟想點啊？你放心，啲差佬仲未揾到。喂！喂 Sir， 你睇下，我查到歐積臣旗下有4間公司曾經入數俾宏達財務，佢哋關係一定唔簡單。最近嘅入數日期係今個月10號。即係 Cindy 死嗰日。咁即係話何俊亨係透過歐積臣去買兇，咁宏達財務就係殺手中介，透過鍾達成叫殺手做嘢，咁呢啲帳目就係買兇嘅證據。仲有陳德安聲稱志堅哥係用宏達稅務嘅文件去勒索佢哋，但係後嚟我發現志堅哥偷嘅只係一啲好普通嘅借貸記錄。志堅用文件勒索佢哋嘅目的係想錄音嘅，咁即係宏達背後一定有啲嘢，所以先至會中志堅計。有查。收到。喂，阿頭，傾緊咩啊？阿冇。之前咪有單酒吧傷人案嘅，我叫阿珊姐去跟啫嘛。係，我都可以幫手喎。唔使啦，小事啫。你繼續跟翻劉曉彤單 case。哦，好啊。啊，我唔同你講住，我哋呢份文件俾阿大 Sir。喂 Sir， 點解唔同博士講？我覺得佢有啲古怪。高兆剛，劉曉彤，兩位，今日有咩想問？係關於劉曉彤遇害件案。唉，曉彤咁後生就死咗，真係可惜。我都好希望你兩位盡快查出真相。我哋會㗎啦。我想問下顧生，想問下，其實你同阿劉曉彤係咩關係啊？佢係我細侄女嚟嘅。我哋收到一組相，如果佢真係你細侄女，應該冇理由咁做㗎。細侄女親親 uncle 抱抱啲社交禮貌嚟嘅啫，我唔覺得呢組相有咩問題。韋 Sir， 乜咁錯當啊？高生，如果你唔想答嘅，你可以唔使理佢哋。我係嚟查案，有必要問清楚。
偉 Sir， 你相入面嘅車身彎到咁，後面條柱又拉到咁長，好明顯係俾人 P 過圖。你用張咁嘅相嚟查案，到底係咩居心？我嚟係要問清楚高生同劉曉彤嘅關係，呢個係我職責。你用一張 P 過圖嘅相嚟查案，你知唔知你頭先嘅行為已經可以構成誹謗？再者，你話嚟查案，咁有冇搜查令？你嚟查案係冇問題嘅，不過呢度係私人地方，高生唔會歡迎你。麻煩請你哋離開。我唔會就咁算，我會繼續查落去。但係據我所知，你上司已經唔批准你再查落去。你幾時變成咁啊？你之前係懶正義，我包庇自見，你咪一樣。你點做 ICAC 啊？你講乜嘢？我有乜嘢問題啊？高少剛係你阿爸，所以你攬佢。係，高少剛係我阿爸，但都唔代表我會包庇佢，亦都唔代表佢會有問題。我怕你知，我一定會揾到真相。Lovin， 其實唔該。奇怪啦，點解嗰啲差人咧會知道我同佢啲關係嘅咧？一定係有人通知佢哋。會唔會係又係佢哋啊？我收到 message 話偉景星佢哋會嚟，所以我即刻趕翻嚟。message？ 你點知道嗰張相係假㗎？今朝11點，我收到個 unknown message， 話俾我知張相係假嘅。果然真係佢哋通知警方啊！你意思係佢哋專登通知警方嚟要挾你繼續入局？一定係咁啦！我本來唔想埋你堆嘅，但係佢哋勢力咁大，對我所有嘅嘢都了如指掌。我冇嘢驚，我淨係驚咧你同我會發生咩事啊！喂？喂，高生，冇事啊嘛？你又想點啊？冇，何生託我問下你，係咪仲想 quit 啫嘛？何生嗰度我會通知佢，我會同佢講噶啦，你唔使理咁多啦。哦，咁啊最好啦，何生都好想見下你。知道啦。Good shot！ 好嘢，好嘢，好嘢，好嘢！係，方大狀，何生，誒，高生，唔好意思，係，高生，唔晏啊？係啊，唔好意思啊，公司有啲嘢遲咗。啊，係啊，何生啊，上次你叫我做嗰件事咧，我決定咗就好啦嚇。我嚟咗啊，紐西蘭，我睇咗佢靚馬翻緊嚟，預埋你啦。咦？咁你真係俾錢我袋嘅啫喎！你咁有眼光，睇真隻隻都係 FIFA 咧。咁都要你帶嘢先得㗎。係啦，高生，唞咗幾日咯喎，好翻啲未？啊，仲有少少扯住咁啦。介紹個醫生俾你。係喎，我都有個物理治療師 ，OK 㗎，要唔要試下？唔使啦，唔使啦。阿何生，係啊，使嘅啫，健康先係最重要㗎。如果唔係咧，揾到幾多錢，咪盞大入棺材。咁啊係啊，唔怪得知何生你最近嘅醫療器材生意做得咁好啦。醫療科技係我今年投資重點啊！你諗下，每個人都會老，老咗都需要呢樣嘢，係嘛？何生啊，咩事？唔怕老實講，我知道你哋想點，但係唔使逼到我咁盡啊嘛。喂，打破啫，唔使咁講係嘛？上一場我係打得好啲，今場你發揮係咪得？咪係咯，打波死嘅啫，呢場打得唔好咪下場嚟過咯，大把機會。個女仔真係無辜㗎，你哋唔使咁樣做啊！有乜嘢開心見誠講啊！喂，你面色真係好差喎，你咪有病啊？你食咗藥嚟啊？係啦，高生，如果你唔舒服嘅，翻去休息下。你翻，推乾淨啊，捉隻小鳥先。高生，你翻去唞下，我哋下次見啦。
都知道危險嘅，但係冇諗過咁離譜噶嘛。好彩你冇事啊。雖然佢哋勢力好大，但我哋都唔應該因為驚佢哋而咩都唔做啊。係啫，但係而家恭喜晒啊！雙魚座嘅朋友，今日你逢凶化吉。今次用嘅係塑膠彈，下次我會用真槍實彈㗎。你想恐嚇我哋？咁而家點啊？報警？梗唔得啦！如果報警嘅話，咪即係向我哋宣戰，我驚你有事啊！但係已經發生咗咁多事，仲有可能牽涉到人命，我哋唔可以再讓步㗎啦，爸。唔係咧，唉，總之阿爸好難做啦。有我喺度，你唔使驚喎。就係因為有你喺度，我先至驚啊！我唔幫佢哋，我驚佢對你不利；我幫佢哋，我良心又過意唔去。你話我應該點做？但係如果我哋咩都唔做，咪即係等於間接支持佢哋做啲犯法嘢。阿媽明你意思，但係，哎呀，總之近排發生咁多事，你細佬都走咗，我唔可以俾你有事啊！我知你擔心我啊，爸，但係我哋都唔應該再幫佢哋啦。唔好啦，我頭好痛，你休息下啦，我返房頭啊。高生，歡迎，學生到咗。聽講你個女喺史萊福入咗 Dean List 喎，都係多得何生俾機會我嘅女啫。都要你個女叻，讀得書先得㗎。除咗自己嘅努力，都何生俾機會，大家先有得發揮。你又講得啱。呢個世界咧，一定要先付出，先至可以爭取到咧自己嘅機會。哇，都齊晒啦，何生，歡迎你加入，高生。多謝。高生，聽講你之前身體唔係幾好，而家好啲未啊？好翻啲啦，有心。咁啊好啦，以後咧坐埋一條船，齊上齊落，真真正正嘅自己人啦。嚟，乾杯。啊，嚟。講翻我哋嘅計劃，我同啲承建商傾好咗㗎啦，3個月之內就會有報告。Well done，陣間我同 Mr. Freeman 匯報一下，相信我哋嘅計劃可以正式上馬。Mr. Freeman 係啊 ，Mr. Freeman 係我哋呢個計劃嘅最高領導人，佢喺美國政商界好有影響力。點啊，高生，你唔係有啲咩想法係嘛？即管講出嚟。我硬係覺得仲會有啲阻滯。咩阻滯咧？嗱，我哋呢份計劃對外嘅環評報告一直都係我哋嘅絆腳石。而我知道撰寫呢份環評報告嘅英國專家，下個星期會到香港。我諗有可能未必咁順利。放心啦，政府裏邊有好多力嘅人，一個環評專家起唔到咩作用嘅。不過我查過呢個專家嘅背景，佢曾經係 MI6 嘅人，我諗唔係咁容易對付。咁犀利啊！咁我諗我哋要請辭下大 boss 啦。Good afternoon, fellas. Is everything going smooth? Good afternoon, Mr. Freeman. Yes. Our plan is on track. Contractors have agreed the deal. The report will be done in months. Good. But we got one thing that want to ask your advice. Sure. An expert who object our plan will be arrive Hong Kong next week. We are worried about he might disturb our plan. Take it easy. Pardon? You just do your best. God will do the rest. Mr. Freeman, can you explain more? Well, he had an accident. You may not be seeing him again. 哇！成件事由劉俊死開始，到葉權先至嘅死，
都同宏達財務有關。好可能佢哋想要劉俊手頭上嘅資料，而呢啲資料可以直接證明同何俊亨嘅集團係有關係。想知道真相嘅人就會被殺死。我真係好好奇，想知道呢個劉俊究竟喺 Cindy 手上買咗啲咩資料？有唯有靠劉俊留低嘅雲端 account。但我哋冇密碼。都試下㗎。呢間餐廳好食啫，都唔使成日嚟啩。做咩啊？你覺得呢度唔好咩？係，咁既然我請客，梗係你話事啦。喂，又見到你哋嘅，係咧，有咁啱嘅。啊，你哋兩個仲唔係拍拖？啊，上次唔記得同你介紹，呢個我男性朋友韋京星。好啦，唔阻你撐手腳啦，我同我男朋友個鼻咗未坐，再 test 你啊。係。做咩唔澄清啊？咁學你話齋，好多嘢還埋嘅。唉，爆晒。做咩悶悶不樂啊？啊？唔係啊。見你成晚都好似心不在焉咁嘅。煩緊啲公事啊嘛。同我食飯都咁公事？唔係我想諗㗎，咁但係真係有啲煩啊嘛。咩事啊？講嚟聽下。我覺得我上頭有啲嘢想阻止我去查，就好似維護緊啲人。咁機密嘅嘢都話俾我聽，有警棍。文律師真係文律師。其實咧，我而家查緊何俊亨啲嘢，我知佢同你哋公司一路有合作。所以想請你幫個忙。文律師，你喺度做咩啊？我冇啊，我幫 client 揾啲資料啫嘛。係咩？睇下。但係呢啲都係我 client 嘅私隱。你多心啦，阿晶。師傅，點解你哋翻嚟嘅？冇啊，有啲嘢翻嚟同佢傾。你做嘢先啦，我哋傾埋啲嘢先。嗯。我想影得啲文件嗰陣咧，師傅就突然間出現。咁你揾唔到又叫我出嚟食飯？誒，咁又唔係喎，我記得文件上面間公司名，時間關係幫你查埋查添。我冒住俾人釘牌嘅風險幫你，你諗下到時點報答我啦？冇問題，食多幾餐飯咯。你又想啊？我分分鐘冇咗份工啊！到時你養我啊？我驚我養唔起喎。其實我都有懷疑過師傅暗中幫何俊亨做啲犯法嘢，睇到呢啲文件就更加肯定。咁你諗住點啊？我都唔知啊。師傅以前成日都講做律師可以點樣幫到人，但係到頭嚟都係呃我嘅。就好似嗰陣時就拘咗份工，出去同人做 partnership。咁你做律師係為咗正義，雖然而家方世雄令你好失望，但係你唔應該因為你師傅而放棄。
你睇唔睇得明㗎？少少啦。唉，我幫你啦。唔該晒。呢一度咧係話 Jason 名下嘅4間公司，其實都係由一間外國控股公司所控制嘅。咁呢間係咩公司？呢間公司嘅資金咧，大部分都係嚟自美國喺百慕達註冊嘅一間離岸公司。公司嘅主席咧叫做 Robin Freeman。鬼佬嚟㗎。喂 Sir， 今次咧，我其實一早翻咗嚟㗎啦，但係頭先博士捉住我講咗2句。同你講咩？佢喺度問我幫你查啲乜嘢，但我求其敷衍咗佢。佢冇留意到啲咩嘛？好彩冇啊！你叫我幫你查嘅嘢，你叫我查嗰間美國公司，我查到佢哋喺香港嘅子公司啱啱接咗明日家園呢個 project。明日家園之前查過Cindy賣俾劉俊嘅名單，上面嘅人對呢個 project 表過態，而且何俊亨佢嘅手下 Jason 同呢間公司都有關，咁即係話名單上面反對明日家園嘅人就係佢哋死對頭，所以就聘請表面上係財務公司嘅阿 Mark 幫佢哋請殺手殺死佢哋。咁即係話喺名單上依然在生嘅人，就突然之間轉態去支持呢一個計劃。除咗名單之外，劉俊雲端嘅資料好可能同明日家園有關。最衰而家劉俊嗰個雲端開唔到，如果唔係就知道佢哋做咗啲咩衰嘢。除咗劉俊，呢個 Robin Freeman 係幕後金主，佢先係關鍵人物。阿頭，搞掂咗個雲端密碼。環評報告？點解劉俊咁緊張呢份嘢？使唔使揾個專家幫手睇下？我有個大學師兄係讀 environmental science 㗎，我哋可以揾佢幫手。即刻揾。Yes sir。點啊 Angus 份報告點啊？根據份報告入邊顯示啲資料，呢份係明日家園嘅環評報告嚟喎。明日家園？係啊，不過入邊有少少問題，我唔係好 sure。咩問題啊？呢份報告同之前公開登出嚟嗰份有啲出入，甚至有啲數據係完全相反嘅，所以我都覺得好奇怪。咁即係有人刻意做份假嘅報告？我唔係好 sure，不過我個 uncle 係曾經負責呢個項目嘅，我可以幫你問下佢。好啊，唔該。唔該。誒，睇緊咩？阿 Sir， 上次劉俊上嚟舉報嗰單賄選案，佢曾經提及過單 case 可能同何俊亨有關，所以我咪過嚟揾下資料。嗰單 case 唔係已經 close file 咩？但係我總係覺得有啲唔妥嘅。我查到咧，喺1995年何俊亨未發跡之前，佢曾經涉及一單圍標案，但最後單 case 都係咩都冇做過，不了了之。我都記得呢單案，因為當年我都有份負責調查。係。後來因為有啲壓力，所以被逼終止咗。有啲咩壓力啊？具體我都唔係好清楚，因為主力負責嘅唔係我。咁係邊個啊？唉，算啦，唔好問啦。反正而家佢位高權重，新任嘅副廉政專員。有嘅。有啲嘢其實知得越少越好嘅。估唔到喺我哋 ICAC 都會有啲咁嘅嘢發生啊！仲有好多嘢你都唔知嘅，不過作為你師傅，我應該提醒下你。你而家要調查嘅對象，佢背後嘅勢力好大，政府好多部門都有佢嘅人，你招惹唔起㗎。有朝為知啊！唔好意思啊，何先生，基於後事人，
我哋唔可以透露轉賬人嘅資料或者其他更多有關嘅資訊。好啊，唔該。雙魚座嘅朋友，認唔認得我啊？鍾達成啊，好嘢！我上次嚟報個案，我都知你唔會唔記得我噶啦。原來你係專登嚟報案。啊，你咁鬼聰明嘅！嗱，我今日嚟咧，只係提醒你，你今日咧出門會遇貴人。你想講咩？但係咧，你個貴人咧就需要你幫下手。如果我唔幫咧，咁啊點？凡事咧都有兩面嘅。如果你幫嘅話，我就係你貴人啦；如果你唔幫嘅話咧，我幫你算過，你阿爸嘅運程可能會有影響，仲好大機會會惹官非添。你恐嚇我？哇！千祈唔好咁講，我只係依書直說啫。啊，仲有，我今日咧算到你財運非常之好。我戶口嗰500萬係你入落去嘅。哦，500萬咁多啊？係咪啊？我都話咗我係你貴人嚟噶啦。鍾達成，你以後真係要信我啊！如果你唔幫嘅話咧，我幫你算過，你阿爸嘅運程可能會有影響，仲好大機會會惹官非添。Angus 話佢 uncle 睇過份報告都覺得有問題，叫我哋揾佢 uncle 睇睇。佢 uncle 叫咩名？姚守婆。ICAC 咩事啊？韋景星先生，我哋懷疑你涉嫌干犯收受利益以及公職人員行為不當罪，依家要即時拘捕你。係咪有咩誤會啊？你又玩咩和尚？除非你出於自願，你唔一定要講。但係你所講嘅嘢，我哋會用紙筆記錄低，作為呈堂證供。請你合作。韋景星先生，我哋而家正式控告你公職人員行為不當，串謀警員李志堅冒充雲達財務公司嘅名義，向欠債人慈善波追數，盜取財產，甚至勒索財務公司老細鍾達成，你認唔認罪？我上次講得好清楚，你所講嘅全部都唔係實情。你而家又告翻我，到底想點？何 Sir， 你哋最有利嘅證據就係喺我當事人嘅 locker 入邊揾到500萬。但警方已經證實嗰啲錢係同我當事人冇關。請問你仲有咩實質嘅證據告我當事人呢？因為依家我哋又揾到新嘅證據。韋景星先生，呢度有一份關於你喺廖創發銀行戶口裏邊嘅出入帳記錄。3日前有500萬入咗去呢個戶口，你點樣解釋？呢個戶口我10幾年冇用，就算而家個存摺喺邊我都唔知。就係因為好耐冇用。你覺得好安全，唔會咁容易俾人哋發現？唔係，筆錢唔係我，你唔同我講我都唔知件事。咁即係話人入500萬去呢個戶口嚟陷害你？我唔知，總之筆錢唔係我嘅。每一個儲蓄戶口，任何人都可以存錢入去，所以你唔可以一口咬定呢一筆款項係同我當事人有關係。我哋而家仲查緊，即係唔夠足夠證據啦。除非你可以揾到我當事人入錢嘅證據，又或者證明呢一筆款項嘅入款人係同我當事人有關係。咁如果冇咩事，我哋係咪可以走先？咪住，文律師你所講嘅好有道理，但呢度係 ICAC， 根據廉政公署條例，我作為高級調查員，我係有權將嫌疑人拘捕，亦都有權扣留疑犯。韋景星先生牽涉嘅罪行嚴重。我哋懷疑佢有棄保潛逃同騷擾證人嘅可能。
所以我決定行使權力將佢拘留，清唔清楚？何偉廉，你究竟搞咩啊？你明知自己理據薄弱，點解仲要刻意拘留韋 Sir？ 我冇，所有嘢都係按程序去處理嘅。我識你咁耐，你呃我唔到。你今次咁樣做，一定有啲嘢。有啲咩？我覺得你係刻意針對韋 Sir。林文律師，我再強調一次，我只係公事公辦，絕對冇任何私心。你有？有啲咩啊？因為咩啊？為咗當年劍道比賽嘅事，刻意報復韋 Sir。你識咗我咁耐，你都認為我會為咗啲咁嘅事去公報私仇咩？咁一係就因為你上次拉錯人，驚影響上司對你嘅睇法，所以你今次係都要留難韋 Sir， 證明自己冇拉錯人。如果你係都要揾個理由俾我，你個心會舒服啲嘅，咁咪就當係咯。你好似無賴嘅喎，你幾時變成咁嘅？我冇變過，我一直都係咁，或者係你冇認識真正嘅我啫。我識咗你。點啊？佢點講？ Sorry 啊，我盡咗力。根據 ICAC 條例，佢絕對有權咁樣做。我用個朋友嘅身份同佢傾，但係都冇辦法。明白嘅。佢真係變晒，佢以前都唔係咁。佢冇變到，由細識到佢大，佢都係咁噶啦。不過覺得佢今次咁為難我，應該有原因。咩原因呢？如果我冇估錯，應該同佢阿爸有關。佢阿爸？其實佢阿爸係高兆剛。高兆剛？我之前查一單 case， 同高兆剛有關。原來係咁，唔怪之得啦。所以我覺得中間一定發生咗啲事。咁你想我點幫你？幫我通知珊姐，份環評報告非常重要，叫佢無論如何一定要交到姚秀博手上。放心，我一定幫你。Thank you。